大家好，歡迎返到嚟肥宅嘅頻道。今日嚟講一個模型新手經常會遇到嘅問題，就係斷關節嘅處理啦。如果你係第一次瀏覽我嘅頻道，我嘅頻道就係主要介紹一啲做基本模型處理嘅手法，同埋我自己改裝模型嘅一啲片段分享。如果中意嘅話，就記得訂閱啦。需要用到嘅工具有轉嘴啦，我哋只係需要用到1mm嘅轉頭嘅啫。然後係 AA 膠，剪鉗我哋都需要用嘅，但係都唔使用到好靚，呢把都俾我剪到廢廢地噶啦。膠板今次要用到啦，呢一塊係1mm厚嘅。量距離嘅工具，咁我呢度就用卡尺啦。鉛筆就攞嚟定位嘅。今次我哋亦都可以用到呢個用剩嘅膠框啊，同時間我哋亦都係要用到火去燒佢嘅。打磨棒今次只係需要用到400號啫，同埋最後最緊要啦，1mm嘅銅枝一支。上次有位網友留言就問呢個球狀嘅關節如果鬆咗可以點樣處理，咁我就好快咁樣答咗佢話褪保套啦。其實呢，就有一啲比較好少少嘅方法嘅，所以今次都順手介紹埋 Unkili， 希望你有睇埋呢條片啦。其實我講個保套噴上去係加厚咗球狀關節，所以令到佢個關節本身可以咬得實啲死啲。但係個保套呢，就有個問題啦，你玩多幾次搖多佢幾次之後呢，佢係有機會剝落嘅。所以今次就介紹另外一個方法，直接上 AA 膠。概念咧就一模一樣嘅，不過 AA 膠就絕對冇咁容易剝落。做法係首先我哋將 AA 膠擠喺一張紙面上面，再用牙籤將液態狀嘅 AA 膠撩起，均勻咁樣搽喺個球體上面。球體嘅關節咧就好少可話鬆得好緊要嘅，大部分時間都係咬得唔夠實嘅啫，所以我哋只需要加厚多少少就已經足夠噶啦。咁當然啦，你可以成支 AA 膠懟埋去個球體關節擠上去嘅，咁但係我個人就唔係好建議啦。咁樣就好容易令到 AA 膠分佈喺個表面上面唔平均，分分鐘之後呢，你塞唔翻入去嗰個坑位凸咗出嚟添。同埋 AA 膠呢都比較容易令到件模型造成不可逆轉嘅破壞，咁所以可以用少啲，我都會建議用少啲嘅。薄薄地搽完一浸之後，其實等2-3分鐘就可以完事。嗱，你見我而家直頭摸落去根本完全冇黏嘅，咁我哋就可以試下將原本隻腳拍翻入呢個球狀嘅關節上面。其實隔住個摩我又好難說服你佢真係實咗嘅，咁但係個效果出嚟係真嘅咯。如果淨係話改善關節咬得唔緊呢，呢個2分鐘嘅示範應該可以完美解決你嘅問題。跟住落嚟，我哋就模擬一下扭斷咗呢個關節嘅狀態，可以點處理呢？硬生將個球狀嘅關節扭出嚟，咁好彩嘅話呢，你嗰粒波就揾得翻嘅。咁你當然可以用翻呢個波黐翻上去原本突出嚟嗰個支撐條上面啦。但係若然一個唔好彩，你俾阿地板君食咗呢粒波嘅話呢，其實都冇所謂嘅，band 帶早已預備。你求其揾一條粗少少嘅膠框，將佢直嗰條剪咗出嚟，然後好似影片咁樣，用火將其中一邊嘅膠燒溶佢。你見我燒到落去着火添㗎，其實都唔緊要嘅。吹熄佢之後，即刻將呢個頭塞落去對應嘅關節坑位上面，大力咁樣懟落去。當你 feel 到懟唔到入去嘅時候呢，過幾秒就可以拎翻出嚟，咁樣凝固出嚟嘅嗰個膠條嘅頭，就係一個 best fit 到你呢個坑位嘅球狀關節代替品啦。咁當然啦，球狀關節上嘅毛刺係要清走先嘅，咁樣先可以確保關節本身嘅功能唔會因為呢啲突出嘅地方而被阻住。好似影片而家入邊咁樣，插咗入去之後轉彎轉角度係絕對冇問題嘅，唔會棘住。剩翻落嚟嘅步驟呢，就同正常嘅打樁係冇分別噶啦。無論係球狀嘅關節定係柱狀嘅榫位啊，步驟全部都通用嘅。呢個支撐點因為扭曲斷裂嘅關係，本身個斷口呢就唔平伏噶啦，所以我哋可以用400號嘅打磨棒將佢磨翻平。咁當然啦，如果扭曲嘅部分係好長嘅，唔係用個剪直接剪走扭曲嘅部分咯。總之我哋嘅目的就係要將呢個支撐條變翻咗一個平面先。
然後我會喺斷筍嘅平面嗰度先畫一個十字，攞個中間點去畫一個細窿，然之後先再用1mm嘅轉嘴喺呢個細窿上面轉落去，咁樣我就可以大概確保到我打樁嘅地方呢係呢個支撐條嘅中心點。我個人呢就比較建議打樁之前做咗呢個中心點設置嘅行動先嘅。雖然話呢個大髀位嘅關節組裝咗之後係真係唔會俾人睇到咁滯，但係如果係一啲比較容易睇到嘅位置呢，你個樁打得盡量接近中心點，成個關節望落呢就會順眼咗好多噶啦。跟手量度一下冇斷嘅嗰個關節位嘅長度，呢度 check 到就大概7mm 到啦。我自己後尾量翻呢，斷咗嗰邊就大概突咗2mm 出嚟左右，所以我哋需要喺自製嘅球狀關節膠條上面呢，剪翻大概4個 mm 出嚟，預翻我哋中間仲要攝多一塊1mm 嘅膠板，咁對應原本個關節成個長度係7mm 嘅。同頭先處理斷筍位嘅步驟一樣，首先磨咗一個平面出嚟先，然後喺個膠條平面上面畫個十字做個中心定位，再用1mm 嘅鑽頭同佢開個窿。咁樣做咗，我哋就將要接駁嘅兩邊分別打好咗個窿，俾連接兩部分嘅銅枝塞入去。睇到嚟呢度，覺得肥宅嘅影片有用或者得意嘅，記得撳埋右下角個訂閱掣支持一下啦。開好咗個窿，咁啊順手將支1mm嘅銅枝攝晒入去兩個窿度睇下塞唔塞得入啦。冇問題嘅，咁我哋就剪埋個1mm嘅膠板做接駁。膠板呢都唔需要話剪咩特別形狀嘅，只需要覆蓋到個關節嘅範圍就可以噶啦。剪咗一塊仔出嚟之後，同佢開多個1mm嘅窿，放埋支銅枝入去，直接好似影片咁樣連埋塊膠片塞入去，斷開咗筍位嘅嗰個窿嗰度，然後留翻大概2mm 左右嘅銅枝就剪斷埋佢。呢個突出嚟嘅2mm呢，就係我哋要懟入去自製球狀關節開好咗個窿嗰度噶啦。咁樣架組咗上去之後呢，再望一望兩邊個長度會唔會唔對稱？如果過長嘅話，咁咪再磨一下咯，直到兩邊差唔多長為止。而家個長度就啱啦，咁我哋就可以落膠水將呢3個部件黐死佢。要將金屬同埋膠件黐埋一齊呢， AA 膠基本上都係最方便亦都最好嘅選擇嚟噶啦。我會首先將膠板同埋個斷筍位黐咗埋一齊先，連埋支銅枝，然之後沿住個斷筍嘅位將多出嚟嘅膠板剪走。最後我就會將自製嘅球狀關節都黐埋上去個銅枝上面，基本上成個打樁接駁嘅流程就完成噶啦。最尾我哋再試下組裝埋隻腳上去啦。咁呢一個球狀嘅關節呢，喺呢一個時候就有機會會鬆少少嘅，不過都唔緊要。我哋用一開始同大家講嘅方法，用 AA 膠將呢個球狀嘅關節加厚。成個關節曾經出現過嘅問題，咁我哋亦都由頭到尾去解決咗一次啦。今日嘅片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有咩唔明嘅，歡迎留言，我會再詳細解答嘅。如果中意呢條片嘅朋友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， 訂閱咗之後仲要記得撳埋個鐘仔，咁下條新片出嘅時候，你哋就會收到通知噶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